一吧，就當作是沒有在一起。Hello， 大家好，我係小豬。今日我又去華強北介紹一家好專業嘅音響俾大家。咁而家 ，Let's go。要去呢間鋪頭咧，我哋有華強北站 E2出口出，一出到嚟我哋就會望到呢間現代之窗大廈。我哋由呢度入去，由呢個現代之窗大廈 A 座入去。你睇一層啦，我用跑過去嘛。呢度有個電梯嘅，我哋坐呢個電梯上5樓。哇！今日禮拜一到好多人嘅喎。入電梯上5樓，上到5樓之後咧，我哋右手邊轉，我哋會見到呢個明珠眼鏡。咁我哋都係由呢個位置直接走入去。啊！呢度行個樓梯。哦，你好，老闆啊！哦，呢間鋪頭咧就係叫潮音音響，新開嘅一間鋪頭。係。OK， 呢個試音室喺呢度。呢個就係老闆。來看一下你們家的音響。這個是你們音響室是嗎？試音室，對。哦，試音室啊。試音室，對。哇，都好大一間嘅呢個試音室，見到全部都係一啲音響，有3個款我見到。小豬啊，依家係我呢度嘅試音室。大家睇睇我哋呢個音響，呢個專業嘅15寸、12寸JBL、KVM， 仲有呢個Pioneer 先鋒。大家睇睇，我哋呢啲係專門卡拉 OK 唱 K 嘅嗰啲音響。仲有咧，大家睇到呢度呢啲咧係 KVM 嗰啲小型嘅嗰啲家用嘅嗰啲 KTV 配套。呢啲配埋功放點歌機同埋無線咪嘅。仲有我哋呢度而家最新嘅呢套係5.1嘅嗰啲，到時我哋再慢慢介紹。今日咧，小豬我過嚟係主要係推薦咧3款性價比超高嘅一體機嘅點歌機音響。呢3部，跟住咧，我每一部都同你仔細介紹下，介紹俾啲粉絲睇啊嘛。我哋呢隻音響咧，你睇到啦，呢個體積好細啊嘛。跟住咧，呢部機呢個係點歌界面，呢個係音箱，入邊係帶埋功放嘅，帶埋無線接收嘅，配埋2支咪，配2支腰段調頻嘅咪。啱先俾大家睇到嗰啲就係音箱、功放、無線咪、點歌機，佢啲係分體啊嘛。我哋依家係全部做喺一部機，做喺一部機入邊。呢部機咧，譬如你買翻屋企，你就插一條電源線，插一條 HDMI 線導電視機就得㗎啦。好似我依家就咁樣啦，你睇睇，呢度就係一條 HDMI 輸出接電視機，一條電源。呢個電源電壓係100到240伏嘅，所以全世界都係通用嘅。仲喺呢度有一個後邊一個呢個 Line In、Line Out 就係音頻輸入輸出，同埋呢度可以插 TF 卡去加大內存，加大內存。得啦，我哋依家睇睇前邊。我哋首先咧睇睇呢個點歌界面。大家睇到呢度有歌名啦、歌星啦、排行榜分類本地常唱收藏收藏咧就可以將你自己經常唱嘅歌可以收藏喺一邊嘅啦。呢度歌名咧，我哋入去之後，大家睇到國語、粵語、閩南語、英文、日文、韓文其實我哋呢啲歌全部都有。所以呢隻機咧又適合內地咯，或者係港澳台因為閩南語啊嘛，英文就係加拿大美國嗰啲日文、韓文都有。我哋呢隻機咧總歌庫有60幾萬嘅。60幾萬啊？係冇錯。其實依家有一路更新，之前我哋介紹有60幾萬，依家已經超過70萬㗎啦。基本上全部歌都有嘅係咪？係，幾乎係依家目前啲歌都唔係話一定100%有啲可能比較冷門啲嘅，或者係最新嘅可能2日之前先出嘅歌就可能冇咯。不過我哋呢個係每日有更新嘅，大家睇到呢個界面每日更新。跟住我哋呢隻機咧又係有歌星點歌啦，有手寫啦，拼音咁樣嚟點歌咯。跟住咧，第六女港台男譚詠麟好似張學友入去之後咧，嗰啲歌你直接點佢就唱㗎啦。跟住我依家去放下啲聲音俾大家聽好靚嘅呢個好靚聲，係嘛？聲音好靚嘅，依家就淨係呢部機出聲嘅啫。
哇！呢個音質真係好好喎，係好靚。好靚喎。跟住咧個咪聲都好靚嘅，我而家試下嗰隻咪。Hello one two check 呢個聲，仲有 echo 嘅，啲回音效果好靚嘅。1 2 3 4 5 6 7。OK， 我哇！哋呢個感覺我覺得就係好似 KTV 咁樣唱歌。係冇錯，所以咧呢部機咧，你喺屋企嘅話，正常係300尺、400尺都夠嘅啦。因為佢功率呢個好大嘅，有100瓦嘅功率。呢部機咧入邊係4個喇叭，佢係2個高音，2個係中低頻，4個喇叭嚟嘅。仲有我哋大家去睇睇，我哋呢個啱先話70萬首歌咧，其實佢喺雲端嘅。跟住咧佢係，但譬如你邊首歌咧，就直接點咗之後，佢就下載喺嗰個內存卡。我哋嘅內存卡咧，本身係內置32G 嘅。我哋依家有做活動就係可以送智能手錶或者係送一個64G 嘅卡，所以你可以2選1。你如果係選擇64G 嘅卡咧，就等於有32加64有96G，96G 可以下載到差唔多成1500首到2000首歌。跟住我哋呢個有自動刪除歌嘅功能，就係你如果係下載滿咗之後咧，佢自動刪除你最冷門嘅100首歌。哦，佢自動刪除係咪？係有自動刪除就唔使手動，咁你要手動就得OK，呢個係就個點歌功能咯。仲有一個點歌嘅，大家去睇到呢個畫面係嘛？佢係微信點歌，直接微信掃一掃大家睇睇。完全係同出邊啲 KTV 係一樣喎。係冇錯，點咗之後咧，呢度就直接去點歌。點咗之後咧，佢呢度有個大家可以睇到有個遙控，呢度可以控制佢切歌係嘛？依家就切歌啦。暫停呢個暫停大細聲靜音呢個可以切換佢，你睇全頻同埋嗰個全頻切過嚟就係點歌嘅界面全部喺手機呢度可以點嘅啦。呢個手機功能又可以點歌，你係歌手點歌歌名點歌，即係呢個界面嘅功能全部都可以連接呢個手機，全部操作。冇錯，用手機嚟點。第一咧就係用遙控點咯，係咪？遙控又可以點到，大家睇到遙控直接又點，好似你點歌名、歌星，佢呢度又可以點出嚟。跟住咧 ，OK， 你喺呢個觸摸屏又可以點，有微信又可以點。所以佢呢個係點歌有3個板塊俾你點嘅。即係可以手機點啦、遙控點啦，可以觸屏點。冇錯，又可以，仲有一個係語音點歌。語音點歌。係直接用個麥就直接講。來一首劉德華嘅歌。呢個麥點歌都得喎。搜索曲目。出嚟啦。請選擇曲目。第一首。已為您添加曲用呢個目。麥點歌就好方便跟住關閉頁面。不可能不懂啊！暫停。不可能。已為您停止。播放。已為您繼續。不懂啊！哇，真係好賤啊！已為您切好快換。嘅。音量調到20。暫停。已為您停止。所以呢個全部係用個麥嚟調嘅，好智能化嘅。係，我覺得呢個語音真係好方便，多咗呢個功能。係，仲有呢個有一個分類咯，大家睇到分類咧，呢度有啲合唱係嘛？啲流行歌曲啲粵語粵曲係全部都有嘅。我哋呢個板塊呢個粵曲係好多嘅，粵曲嘅話就係呢個戲曲嘛，粵曲黃梅戲潮曲粵曲呢個粵曲咧，大家睇到好多嘅。有143頁，一頁係7首，就相當於成1000幾首嘅啦。哇！見到呢個地花女都有。冇錯，呢個係粵曲，所以呢部機係真係好抵揾咯。因為我哋依家係呢隻零售價咧係2188嘅。2188。跟住我哋係因為係小豬嘅粉絲過嚟，我哋有做到1399。1399。跟住你可以送一個智能手錶，或者係選擇就係送一種64G 嘅卡，內存卡。係2選1咯跟住我哋呢個係點歌界面，除咗點歌咧，佢仲有影視功能。影視功能。即係可以睇電視。冇錯，我而家退出但係譬如我而家退出咗之後咧，呢度影視 OK， 影牛牛呢個係依家就係全球嗰啲電影都有嘅。點解咁講咧？你大家睇睇，我呢度有一個全部嘛，好。全部咧呢度咪有個大家有睇到電影2025、2024全部都有佢時時更新嘅。跟住咧你點咗呢個咧，大家睇到呢個影視功能咧，佢就冇1年免費㗎啦我而家俾你睇下，佢呢度係7日嘅免費俾你試用，試用 OK 咧你如果聯繫我咧，就係有個年卡，佢138，我哋可以做到50蚊。50蚊就可以開通1年㗎啦。呢個就係影視呢個同我哋KTV 個版費係有合作嘅，先至有咁嘅優惠。睇電影揾你嘅話就可以50蚊1年。冇錯，係 OK。
跟住依家就我哋退出呢個到翻呢個智能點歌。我哋呢度咧啱先講緊係咁樣嘅，我哋第一年咧係免費下載，跟住咧超過1年嘅之後咧就1年就要俾到199， 3年就俾399， 5年就俾499，呢個下載嘅會員費係。因為我哋呢度咧，其實你呢度有個 VIP 呢度可以睇到嘅，你點入去之後咧，大家可以睇到好似我呢台係有效期到2026 3月25號，跟住咧你如果自己呢度就自己充值㗎啦，你需要就自己充值㗎啦，係 OK。所以我哋呢部機咧就介紹到呢度，跟住咧我要介紹一隻升級版嘅，大家去睇睇呢款，哇，嗰個就係基礎版，係基礎版冇錯。我哋呢隻 KKH， 大家去睇睇，我而家將個畫面切過嚟大家睇睇呢個 KKH 咧，你首先睇到佢係好霸氣嘅，係嘛？即係比嗰個係比較大啲，比嗰隻大啲，霸氣啲。跟住咧，佢呢啲係鋼琴烤漆嚟嘅。我哋呢度有保護膜嘅，你撕咗之後就好靚噶啦。因為呢度係新機擺上去啊嘛。呢度係觸摸屏咧，啱先嗰部係12寸，呢部係14寸。呢個觸摸屏係比較大啲嘅。OK， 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呢隻係國際版本，所以咧大家睇到有個 YouTube。我哋 YouTube 入去咧，入邊有瞄住卡拉 OK 同埋視頻啲視頻直播呢啲全部都有嘅跟住咧呢度我哋退出睇睇大家呢個點歌界面。首先咧我就講呢隻機同啱先嘅區別。第一啱先講咗啦，呢個係14寸觸摸屏，嗰隻係12寸。第二咧佢個喇叭單元，我哋呢隻咧係第10 woofer 嘅，你可以睇睇下邊仲有個重低音。呢個係7個喇叭，6個喇叭加一個低音，7個喇叭嘅。係冇錯，你睇下後邊啲接口又唔同嘅。我哋呢個都係接一條 HDMI 輸出到電視機。呢個電源咧就直接駁電，都係100到240伏嘅。我哋呢度大家睇到呢度音頻輸出，音頻輸出佢可以駁另外嘅 amplifier 接擴音機。跟住呢度就係嗰條網絡天線 USB 呢啲接口，光纖同軸全部都有。呢個接口係比較多元化嘅，比較多功能係比較齊。跟住咧，我哋呢隻機咧。大家去睇睇國際版本，你去睇我哋呢度識落嚟呢個語別，呢度有簡體中文、繁體中文、英文、印尼文、日文、韓文，全部都有，全世界啲語言全部有，所以呢隻機就叫國際版啦。係，仲有咧，大家去睇到我哋進入呢個歌名，你睇睇，哇，好多種語言都有啊！大家去睇到係嘛 ？OK。呢度意大利又有，法語又有，越南語柬埔寨、泰語緬甸呢啲歌曲全部都有嘅。基本上全部語言都有。係冇錯。跟住咧，我哋呢度寫咧，仲有一個好誇張嘅，佢有韓語輸入。韓語輸入都有。係手拼咧就拼音咯，手寫咧呢個可以繁體手寫，直接寫繁體嘅。跟住筆畫。守住注音就應該係台灣嗰度咯，用得比較多啲，仲有韓語添，係呢個係好點歌係非常犀利嘅。不愧係國際版喎。係冇錯，跟住咧我哋再睇睇啲歌星啦，就好簡單，同啱先一樣啦，就有第6男第6男女香港男香港女組合啦，呢啲就好簡單，大家自己去點就得啦。再一個係比較特別啲嘅地方咧，就係啱先講緊嘅，我哋嗰部機嘅嗰個用嗰個咩個麥語音點歌佢係有，微信點歌係有，跟住咧佢呢個多咗一個，大家去睇到Google 點歌 ，Google 點歌係冇錯，就係因為有啲老人家或者啲小朋友佢係冇微信啊嘛，所以佢用呢個 iPad 或者咩用個相機掃一掃，跟住咧點入去，直接就喺呢個界面點歌就得㗎啦。係，仲有呢個遙控咧，大家睇到又係一樣嘅，你可以控制所有嘅麥嘅大細聲，音樂大細聲，暫停播放。升降 key 呢個係升降 key 嘅，升降 key 又可以調到，大家去睇到。跟住咧進入首頁，你睇下歌星點歌歌名點歌分類全部可以點嘅。呢度又直接可以呢度手寫大家去睇到，直接又可以粵語劉德華直接出嚟啦，係嘛？劉德華歌所以呢個係非常方便嘅，非常方便。呢個就多咗呢個功能。OK， 我而家退出。呢部機咧，佢就冇同嗰個影牛合作嘅啦，所以咧佢主要係點歌為主。跟住咧，佢有冇其他軟件咧係有嘅，不過咧有啲係適合內地，有啲係適合嗰啲國際。所以咧，大家如果其他又要付費用嗰啲，你先微信我，因為有啲咧付咗可能你都睇唔到。係跟住呢隻機咧，
佢都係一樣，我哋係1年高速下載，1年高速下載免費，超過咧佢1年係199， 2年係299，跟住咧係終生係499，呢個有終生免費高速下載。咁你呢個如果你到時到咗期唔俾錢咧，佢都可以一樣用到嘅，只不過係啲下載咧就好慢。高速嘅話就可能就正常咧一首歌就幾十秒咯，20-30秒咯，30-40秒咯。如果係慢速嘅話，可能要半個鐘。係，咁你呢部機就係第1年係免費嘅，如果係終身終身就499，全部搞掂晒。係全部搞掂晒，冇錯。仲有呢個多咗一個錄音功能，大家睇到錄音就係你自己唱嘅歌可以錄落嚟之後咧又可以通過手指攞出嚟。仲有一個係好高級嘅，上傳到雲端，點一下呢個二維碼出嚟，影呢個二維碼俾你個 friend、你嘅朋友，佢一掃佢聽你唱歌啦。呢個就係比較智能化嘅，就比如而家係最先進嘅啦。依家 OK，跟住仲有一個評分咯，你就可以評分，就你唱歌啲幾多分，佢直接 AI 同你評出嚟噶啦。OK， 仲有呢度應用咧，呢啲係應用市場咯，各方面。仲有呢個係更多應用，大家睇到呢度啲收藏就係可以你自己建立你嘅歌單，建立咗之後咧，你就直接可以將你中意嘅歌收藏喺入邊。呢部機你可以聽到呢個，我帶佢放下啲音質俾你聽，係好靚聲嘅。呢個低音，哇，好專業喎，好靚聲。佢呢個配嘅麥又係比較靚嘅，KKH 呢個麥配嘅麥都係好靚嘅。OK， 大家睇到呢個係腰段調頻嘅 KKH。Hello， 1、2、3 ，1 check，呢個麥聲好靚。反正係呢個就動次各方面係比嗰隻高端好多嘅。呢部機就適合比較高端嘅人士用嘅咯。我覺得呢部機咧就係唱歌嘅係比較專業嘅，係咪？係唱歌係好專業嘅。所以呢部機咧，我哋呢隻正常我哋售價係做到3699嘅，跟住我哋呢度係又係粉絲價啦，做到最低優惠係2299，2299。跟住咧呢部機因為比較抵啊嘛，所以我哋就比較為大家着想所以直情就啲台機可以同大家包郵。香港、澳門、內地呢3個地區係包郵嘅，跟住有其他國家咧就到時要微信我睇睇，因為唔同國家佢啲費用運費係唔同嘅。即係俾錢嘅話就係聯繫你。俾錢聯繫我，跟住佢上邊有佢自己俾嘅，有一個QR 碼，跟你去俾嘅話就比較貴啲。佢上邊係1年係299嘅，我哋申請到199。佢個永久係799嘅，我哋可以申請到499，所以話通過你嘅頻道過嚟嘅，我哋可以做到咁嘅優惠。反正我哋呢度講咗就算噶啦，唔係話，因為我哋做咗25年生意噶啦，做音響呢個行業我哋做咗25年噶啦，所以大家放心。仲有一個咧，其實咧有啲客咧可能就覺得呢部機雖然係音質係非常靚，不過佢有覺得佢你個屋企比較細啲咧，覺得就有冇可能咧俾佢細啲嘅音質又靚啲嘅？我哋依家重點介紹呢隻嚟大家睇睇，呢隻最新嘅，呢隻就係達到大家要求。呢隻機咧個音質效果係比嗰隻要靚啲嘅。佢呢個係雙低音嘅，佢個係一個 subwoofer 喺下邊嘛，呢個係2個 subwoofer。呢部比呢部仲靚，仲靚，音質仲靚。你睇睇呢度一個低音，呢度一個低音，前邊係4個喇叭，跟住咧佢後邊係好極簡嘅一個設計。佢就一條 HDMI 線，一條電源線，同埋嗰個USB 同埋 TF 卡，仲有一個 AUX 就音頻輸入，就好簡單嘅。呢部機係簡化極簡，不過佢音質係非常靚嘅。大家我可以俾到大家睇睇，我依家進入個點歌系統，大家可以睇到咧，呢隻觸摸屏係比嗰隻細嘅，因為佢細身噶嘛。呢個係10寸嘅，呢個14寸。呢個第一個係觸摸屏嘅問題嘅區別。跟住咧，我依家點首歌俾大家聽下呢個音質，真係非常靚，你聽下。哇，聽落嚟好似又完全唔一樣喎。係啊，聽到未？所以你唔好睇佢細喎，爆發力好強嘅。咁靚嘅聲，我都想唱一首。OK， 跟住咧。大家可以睇睇，佢配嘅咪又好時尚嘅，係嘛？白色嘅咪，白色嘅，好有顏值啊！你聽呢個音質，1、2、3，同啱先個區別係嘛？
啱先嗰隻我都打開緊，你都可以再試一試，係有區別嘅，等等OK。我而家就係用呢隻1、2、3、1、2、3 ，one two one two， 嘿 check， 有冇聽到區別？有冇聽到1、2、3？呢個清晰啲。係呢個比較清啲，係呢個比較重啲。係重啲，所以咧各有優點咯嚇。跟住咧呢部機，大家睇睇，介紹下呢啲畫面，其實同嗰部機係幾乎係一樣嘅。又有 YouTube 啦，係咪先 ？YouTube 又有，跟住又有嗰個錄音功能係一樣嘅，有評分啊嗰啲全部都有。跟住咧仲有嗰個點歌界面，又係有一個 Google，就同啱先嗰啲係幾乎係一模一樣嘅。就點歌界面嚟講，佢係幾乎係一模一樣嘅，包括啲語別你睇睇係嘛？中文、英文繁體嗰啲全部都有嘅。呢啲係一樣嘅，啱先介紹咗啦，就唔介紹啦。跟住咧呢隻多咗咩功能咧？佢多咗一個好玩嘅地方，就叫霸屏。霸屏嗰隻係冇嘅，呢個有霸屏。霸屏功能咧，我試俾你睇，你都係微信掃一掃，掃咗之後咧，喺呢度你可以輸入你唱得好好聽，係嘛？OK， 跟住咧霸屏，大家睇睇，佢就呢度就係咁樣彈出嚟，就多咗呢個功能。I love you， 係嘛？咁呢啲聚會啲搞 party 都好適合嘅，就適合呢個咯。好 OK， 仲有呢啲其實仲有呢啲功能嘅，你可以將你個 MV 啲圖片將佢上傳到一首歌入邊，跟住嚟播放。你睇可以自己製造啲畫面，包括你啲聲你睇呢個係我製作咗，你睇，跟住咧呢個係我傳上去嘛，佢係1、2、3、4、5、6、7、8、9直接過去，好似你可以用你相片，係用你個細路嘅或者邊個嘅，大家放喺一齊，佢就唱呢首歌咧，佢呢啲就出嚟㗎啦。咁我就可以自己製作呢個圖片上傳，然之後我可以自己唱歌上傳。冇錯，即係我自己。係你上傳你自己，係冇錯，佢一路喺度咁樣咯。因為呢啲係我求其演示嘅，咁樣放上去嘅。呢個功能係比較特殊啲嘅。其他咧幾乎係一樣嘅啦，包括嗰啲睇電影嗰啲都係一樣要交費嘅啦。跟住呢個又係一樣，1年免費，跟住咧就超1年就1年199，2年299，終身499，呢個一樣嘅。同埋兩個點歌系統其實係一樣嘅，就係功能有少少區別。跟住呢隻音質係比嗰隻靚啲，細身啲咯。呢個如果發國外咧就運費慳好多。呢個功能會多啲，同埋呢個音質會好啲。音質好啲，冇錯。呢隻機咧，我哋係造價咧當然係貴啲嘅啦。我哋呢隻係正常係賣3999嘅，我哋依家做到粉絲係2799，2799，又係包郵香港、澳門同埋內地。其他國家就好似呢部機咧，發到美國就差唔多係700蚊到咯。咁你如果啱先嗰部機咧，就差唔多要1500蚊嘅啦。所以運費就懸殊好大，因為佢國外咧佢就按照體積嚟計重量啊嘛，所以咧我哋呢部機就介紹到依家啦。我哋依家就3款一體機，就高中低端俾到大家。你呢個真係好吸引，高中低端全部都有。除咗呢啲一體機之外咧，我哋想同大家介紹一款就係投影機，5500流明嘅投影機。其實我哋有投影機5500嘅流明，5500流明嘅投影機。大家去睇睇啊！5500流明，你冇聽錯，唔係550，5500流明。5500嘅流明，係冇錯。之前我睇過1500嘅流明都好勁嘅喎。係呢個係5500流明，大家睇睇。我哋呢個方正嘅牌子，呢個大牌子嚟嘅，係方正，冇錯，大家都知㗎啦。我依家放緊係，你去睇睇電影，我依家係開住燈嘅喎。哇！咁光嘅環境咁靚。我關咗燈，你睇下。哇！真係好誇張喎呢個。係嘛？啲色彩各方面你睇好靚嘅。即係好似去睇電影冇區別。睇電影冇區別㗎，係啊。跟住呢個重點，佢仲係 LED 燈泡。LED 燈泡，你之前嗰啲係 LCD 燈泡咧，佢係會快嘅，係好大嘅。仲有咧 LED 燈泡壽命要比 LCD 差唔多係佢5倍左右，佢有3萬幾個小時嘅壽命。呢個真係好專業㗎喎。係好靚OK。你睇下呢個係咪好靚？跟住咧，我再大家演示下，你睇下呢個唱歌嘅畫面。就你去咗之後就感覺好似哇開演唱會。咁就
我覺得呢個完全係呢個係電影院睇嘅感覺。冇錯。OK，呢個播放啲畫面俾大家睇，仲有咧，我介紹下前面啲功能俾大家，大概大家睇睇。首先咧，我哋呢部咧係海外版嘅，所以佢有 YouTube、Labels 啊呢啲啊，係嘛？仲有啲 Google 啊、啲瀏覽器啊，全部都有嘅。呢啲大家可以直接登錄就可以直接睇。不過我哋呢個係正版嚟嘅，正版佢唔係嗰啲破解版嘅，所以呢個你要登錄你嘅帳戶，呢個係會員，佢出嚟就係會員嚟嘅。仲有呢個應用咧，佢好多應用商場你可以自己下載嘅。好似體育啊、NBA 啊呢啲啊、Yahoo 啊呢啲全部都有。呢個仲有影片、音樂。重點我同大家介紹下啦。呢個首先呢個語言咧，佢有都有英文啊，其他國家全世界國家語言都有嘅。第二咧就係呢個投影機，我哋呢度有大家睇到呢個亮度、設置啊、縮放啊、自動對焦，呢個好正常啦，大家都知㗎啦。自動對焦你睇就係對到最清，自動對焦。OK， 所以呢個就係一個4點梯形，呢個係好多冇嘅，就係我哋你睇下，我呢個梯形我將佢縮到咩範圍咧？你睇到未？我知呢度4個點，佢可以自己選擇。所以有啲因為你知啦，香港好多地方係比較細啲啊嘛，佢啲環境係有限制嘅，所以我哋呢個四點梯形，你去求其點邊個點到邊度，直接嚟自己嚟選擇，可以自己調節。冇錯，自己調節。跟住咧，呢部機嘅功能大家都一目了然㗎啦，就一睇就知啦嚇。Facebook 啊嗰啲全部都有。我而家就開燈俾你睇啊，開住燈佢都一樣咁清嘅，係嘛？依家開住燈㗎啦，係。所以呢部機係5500流明嘅。我哋呢隻機我哋全部統一價錢係3999嘅。不過我哋又係通過阿朱你嘅YouTube 過嚟，我哋做到粉絲價。2699，係2699。一部投影儀屋企唔使電視啦，乜都唔使。冇錯，呢個最大可以支持到200寸，就好勁。你而家睇到呢幅就係84寸啦，200寸你諗係咩概念？3幅咁大嘅，係嘛？係，所以呢部機就真係非常值。我覺得買咗呢部機咧，完全唔使話去買票去睇電影啦，唔使噶啦。OK， 所以話我哋今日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好嘛？反正下期我哋仲有啲新嘅貨，再助理幫忙同啲粉絲們宣傳下，好嘛？下次你有新聞一定要嗌我啦。OK， 我哋一定好。頭先咧，我哋就聽咗鄭老闆介紹呢個音響啦，即係好專業嘅。佢呢度咧全部都係買呢個音響嘅。如果大家中意唱歌啦，或者想買部音響啦、投影儀啦，就可以考慮呢間調音音響。好啦，今集嘅音響我就介紹到呢度啦。如果你哋中意我嘅影片，記得幫手點讚、關注、評論、撳鐘仔。我哋下集再見，拜拜。